No one can defeat me.究竟點樣咧？咩啊？嗱，頭先開節目之前，我諗大家都聽到啦，要有個好 mini 嘅 mini concert 啦，就將會喺呢一個灣仔區嘅一間壽司店嗰度舉行。係啊，對住魚生唱歌啊嘛，我知啊，同埋啲壽司咯。仲有個師傅，有啲師傅啊，嗰啲綠茶啦，beta，我差別啦，係啦，綠茶茶吧，都開心嘅。麵豉湯，我哋平時食得佢多啦，咁啊慰勞下佢哋啦。咁啊係啊，唱啲好歌嘅啫，唱啲好歌嘅，但係啲歌好嘅喎，唱得好唔好？我自己唔敢講，我哋洪傑應該唱得好嘅。其實唔可以話 mini concert 嘅，應該咁講個 fans 嘅 gathering，唔係 concert 啦係咪？唔係一個 gathering 嚟啫。咁冇乜 concept 啫，一個 concept，fans concept 一個 mini concept 啊，mini concept 都係真係。咁啊點啊？但係我哋頭先咪喺個宣傳聲喺度講過係有少少條件噶嘛。有，只要今個禮拜啦，嗱，其實咧喺我哋新香蕉俱樂部咧，我哋1至5都有節目啦，係咪先？咁只要喺呢5日入面咧，咁我哋揾個時間出嚟，不如等陣啦嚇，接一個電話，咁啊每一日接一個，咁啊譬如個男打電話上嚟講啦嚇，咁佢講下到底有啲乜嘢嘅愛的主題曲啊，或者一啲曾經係佢同佢女朋友一啲好重要嘅歌曲，打電話上嚟講呢首歌有幾咁重要咧咁樣，咁啊講得好嘅話，我哋邀請呢批朋友去我哋嘅聚會咯。係咪？咁佢哋咪即係費用全面嘅？梗係啦，唔使講啦，即係有得玩有得食，係啦，係咪咁樣？再邀請埋我哋一眾嘅 fans，咁我啲 fans 想參加嘅話咧，其實咧都已經我哋個網入面咧都開咗個 post 㗎啦。有啲名額嘅，咁就係真係先到先得啦。咁大家即係如果你話遲咗冇嘅咧，咁就真係 sorry 啦。Next time 咯，唔好話怪我哋係啦，整下一鋪咯。因為始終今次都係一個真係好細嘅聚會，係咁啊座位就有限嘅，咁啊除咗我哋同埋我哋頭先講我哋啲聽眾 fans 啊咁樣咧，都有洪傑嘅 fans 啦，洪傑又會唱歌，我哋又會唱歌啦。咁點樣唱咧？係咪就係頭先我哋講，我覺得每一 pair 人有個主題曲，係啊，咁咧就我哋聚集咗嗰一啲主題曲，咁之後就揀出嚟，係啦，出嚟，跟住之後就睇下邊個唱邊個，OK 就係咁樣樣啦。咁啊，其實除咗我哋之外咧，而家都要賣個少少關子啦。咁啊 Alex 咧都會揾啲師兄啊、師姐啊。哇！佢啲師姐、師兄好猛喎，好猛啊！嗰個嚟都猛㗎，應該冇渣㗎喎，冇渣㗎，冇啦，冇得渣啦！你數一數啦，英皇娛樂有幾多位師兄師姐師弟師妹啦？新人啊，即係 Alex 已經係新人㗎啦嘛，都已經好大號召力啦。佢佢2-3年到入咗公司，咁你諗下2-3年前簽嗰啲，唔係咯，齋計師兄師姐啊，都不得了㗎，都好多㗎啦已經。真係你會好開心㗎啦嚟到嗰日，係啦。咁點啫？係咪而家打嚟13499？梗係啦，1349988啦，好唔好啊？嚇，打電話上嚟即係講下呢個愛的主題曲，或者你想喺現場入面，我哋唱出嚟嘅呢首主題曲咧，都歡迎你打電話上嚟講，唱俾你一半聽。係啦，1834998啊嘛，因為我哋而家即係好多電話要聽啊。係啊，麻煩你唔該。1834997咧就係本地嘅，本地嘅朋友。logo 陀係啦，陀住咗陀標。陀槍又得，陀槍又得，陀咗身份證嘅，係啦，香港身份證，身份證都可以打俾我哋嘅，即係普通感情問題啊，有啲咩開心嘢、唔開心嘢打俾我哋啊。內地嘅免費專線咧就係4001200997 4001200997。我都知道最近有好多即係已經收到有啲朋友咧，佢話：咦，佢哋開始有打咯喎，喺微博嗰度同我講嘅喎，係啦。咁啊，廣州嘅朋友啊，深圳嘅朋友咧，已經係又聽到之餘咧，又會一正好多，佢哋話有個免費專線喺個微博度話俾你知啊，微博嗰度。話咯，係咯，關照我咁樣。係咪而家好多人關照就你關照咗你㗎？互相關照，好得啦，好似好多啦。你啊，我都有啲 OK 啦。你記得我係4-5萬嘅。你黐線係又好啦，有咁多冇人關照我㗎啫。你冇人關照啊？我關照人，關照人咯，關照4-5萬人。有得俾你關照都經已好開心啦，達哥。喺微博度話俾你聽。喺微博話俾我聽。OK，咁啊咁即係我哋今日3個電話線啦，998就打嚟講你自己嘅故事，無論你男定女都得，即係或者你提出嘅嗰首歌嘅原唱即係男女都冇乜所謂嘅，冇所謂，
度合唱歌都得啦。係啊我哋喺現場我哋有啲師兄師姐啊嘛，咁可以一齊合唱係咪先啊？係啦，嗱咁啊997就係香港或者除咗內地之外，其他地方嘅朋友，你中意打長途電話翻嚟都得，都可以打1834997。但係內地咧就有條免費專線啦。係啦，講唔講多次？唔記得咗。4001200997，4001200997。我諗我都要強記一下先。嗱，你啊睇咗《歲月神偷》嘅范振鋒，阿肥佬啊未睇嘅。我 trailer 咧好似宣傳聲，大家聽過好多。我頭先睇咗，終於睇咗啦，終於頭先自己走咗去德福嗰度睇，眼濕住啦，眼濕濕嗰啲啊。哇！我俾阿華哥同埋阿君如搞到濕晒，哇！搞濕咗你。其實真係濕，真係佢搞濕晒，真係唔係講笑。我嫌出戲短啫。講真，但係都原來2個，即係所以係好睇咯。因為2個鐘其實唔算短啊嘛，但係個感覺好似唔夠長啊，差不多2粒。即係佢因為佢講咗好多情懷啊嘛，情懷醫院，我係唯一一樣佢冇講嘅啫。因為我梗係唔係60年代啦，咁但係我知道以前咩環境，同我70年代咧聽啲前輩講，聽前輩同聽我屋企人講，同我楞到少少記憶嘅。七頭嗰陣時仲係啊，而家咧7123咁咪頭咯，56嗰啲咪叫做中啦，係咪？我啲7尾啊，79啊，7尾啊，係啦，頭7啦或者叫做。係咁，我大件事啦。咩啊？我話77啊。冇乜嘢啫喎。我寫一下北部啫，反而7頭嗰啲麻煩啲，執咗咗你。我7尾又唔驚。OK，我呀。咁所以我一定會諗到，即係有啲少少嘅記憶啦。咁我唯一就係，如果佢多啲講當其時嘅徙置區，即係公屋啦，嗰陣時嘅嗰啲，即係我諗佢真係冇時間啊。咁佢講咗好多醫院啊，或者嗰陣時喺學校啊、街邊啦，主要講嗰條街嗰度啦。嗰都好多呢種屋嘅，自己喺度前鋪後居嗰啲啊嘛。係啊，係咯，都係嗰啲，同埋成班街坊係真係會喺條街度開飯。真嘅，哇！呢啲係真係好鬼情懷都好緊要喎，其實好開心啊！以前咧，有即係會好似好簡單得嚟快樂，但係啊，開心之餘，你以前好似你肯做，肯去努力下，有回報，有回報，有生活到啦。而家唔係噶嘛，因為你肯賣鞋賣街邊咁點啫？有冇人肯買啊？有冇生意俾你做啊？同埋有時我好難怪佢，有啲人會覺得啊，係咪影射緊啲80後嗱？你哋個而家咁憤怒啦。其實你肯做啊，就咩都得噶啦。你睇下我哋以前啊，咩都未有嗰陣時啊，冇手提電話，冇電腦，咪係咁樣生活。咁啊唔同我以前啲條街，佢哋都話啦，即係霸翻嚟嘅啫喎。係啊，跟住政府就慢慢有啲措施，原來你幾多年咧霸咗，跟住咧咁可以咧申請啦。咁呢一區呢個位置俾你經營啦。當係你㗎啦。係又冇嗰啲咁多牌照嗰啲麻煩嘅咁以前。冇，但係會有個警察上嚟收一收啲。咁點咧？係咪？做條靚鞋俾佢咁樣。都係睇到濕晒。唔係，但係唔係我想講嘅就係其實有少唔公平嘅對啲80後，其實作而家 so call 80後嗰一紮啦，咁樣咪成日話啫。其實佢哋真係其實調翻轉，佢哋都陰功，佢都未必有乜機會。就算即係根本個社會嘅機會係少咗、狹窄咗，同埋發唔到圍啊。即係佢哋最陰功係咩？你覺得80後？我自己覺得咧，80後最陰功地方同我哋70後嗰啲最唔同地方，係好少同爸爸媽媽相聚。因為佢哋爸爸媽媽啦，即係大我哋少少嗰紮啦。咁就係好忙，自己都好辛苦，自己都有好多揾招唔得晚，唔得晏添。跟住咧又好擔心份工，隨時又冇得撈啊，自己已經好多嘢煩緊。咁啊唔同以前咧，我哋爸爸媽媽你睇翻《歲神偷》，係點辛苦都好咧，就成日一家人就真係聚埋，呢個係真嘅。係啊，我哋細個咪成日係咪先？都會爸爸媽媽成日都食飯聚埋嘅嘛，幾代添啊！係啊，佢哋一傾偈都少嘅。咁所以呢個係嘅，呢個係對於所以社會問題嚟嘅，唔係淨係人嘅問題。咁就邊個教佢，邊個睇佢哋啫？但係即係社會問題嚟嘅。但係即係講出戲嘅話，就真係好睇。我就略嫌嗰個主線又唔係話好鮮明，但係都係一件即係拍出嚟好好睇，同埋哇嗰個僆仔會唔會再自然啲啊？做戲可以咁鬼自然嘅小朋友好鬼好戲喎，細佬啊，係啊，細佬好戲，真係好嘢嗱！你一般僆仔，你教佢喊戲，咁你對於可能導演嚟講好容易啦，喊佢啦，或者話打佢啊咁樣，咁之後佢喊咪即刻剔咗個 shot 佢咯，咁之後咪可以拎翻出嚟用咯。佢唔係喎，佢邊喊你邊講緊對白嘅喎，好勁啊嗰個！仲係你留意下啲 shot 嚟啊，shot 落好多係好長啊，即係佢係唔啱嘅，成日偷嘢噶嘛，嗰個僆仔。但係我未見過人偷嘢偷得咁可愛咯。偷到唔嬲佢嘅。呢個小朋友咧，聽聞都應該嚟緊都入一個即係好名嘅名校啦，即係佢即係戲入面嗰間即係名校㗎啦，應該即係好大機會。OK 佢啊？應該因為。係因為啲出嚟啊？唔止嘅，可能即係好多，即係佢又讀書讀得叻咧。你睇的個女拍出勁嘢，拍出咩？
哈佛的故事嗰啲，哇咁啊哈佛收咗女，係啊好掂啦，掂啦，劍橋的愛咁，係啊嘅一個小朋友可以喎，發到啊，發達啦，屌嚟嘅。搞掂啦。叫真係。但係你最喊邊個位啊？令到你成套戲其實幾個阿華哥拎咗戒指去，即係有一個 shot 咪要輸血，跟住之後華哥要當咗，跟住之後嗰隻手影出嚟，咪有個好深嘅戒指印。嗰個位真係。跟住阿君如就摸住佢，哇！你嗰啲即係同埋佢兩個啲戲係已經精㗎啦，係精到佢唔係嗰啲同你線啊喊到唔識講對白㗎啦，真係。佢兩個嗰個樣喎，哇！你啲縫咁聲啲眼淚係咁嚟，好熱啊塊面即刻黐線嘅，好好睇真係，好好睇。咁有冇流落嚟啊啲眼淚？有流落嚟。我覺得你就算嗱，你未睇啦，其實已經都好離譜㗎啦。好離譜啦！好離譜！曳，我衰。又話自己唔中意睇戲，我曳。但係你仲有機會嘅，你好彩嘅，你未睇嘅話，你可以叫埋爸爸媽媽去。哦，真係父外母，係啊，一齊睇。哇！你真係整佢哋啊！呢啲，你有冇咁嘅心啊？其實我睇到大半，我已經覺得我都應該，我後悔唔叫我俾你媽咪睇嘅。係啊，你睇第二次就已經唔同㗎啦。唔同晒，一定唔同。我哋陪佢啦嘛，我係已經我知道晒啲嘢，係要大家由零嗰陣時去揀翻出嚟，一齊中間嚇，跟住望一望隔離啊，你又望一望我聽下隔離聲，嗰下先過癮啦。我依舊想叫佢哋睇，我想叫佢哋睇之後，我喺側邊睇佢哋。睇你哋反應嚟。睇戲咧可以俾大家喊一喊，好正。我啱啱早幾日咧，即係一路喺屋企啊食住麵咁睇套戲，喂嗰幕我咧係喊嘅。玉抱團啊，係啊，你覺得好慘女主角？二咩 Legend Chopstick 咩咧？睇咩咧？新警察故事咁其實有邊幕咁喊咧？其實有邊幕喊啊？咁其實就係新警察即係有晒啊成龍、楊采妮。成哥知道。我同你一齊睇嗰部喊，唔係喺戲院嗰度有睇，我都好感動啦。我覺得嗰部係咁多警察故事係最好睇。好睇啊！真係最好睇，冇錯。同埋成龍大哥即係已經唔係再係當年啲。我由頭到尾贏晒，勁晒，喺開頭輸到飛起噶嘛。係啊，輸一鋪金嘅先。好慘，好落寞。知唔知打唔夠打，快唔夠快嗰陣？即係你知道成龍大哥喂，你成日啲人話佢淨係得個打字，其實嗰部係好好演技啊嘛。係啊，即真係原來拍咁多年戲冇流㗎。嗰幕真係好勁啊！楊采妮咪掛住個炸彈，跟住之後啊，成龍大哥走去幫佢解嗰個即係嗰個炸彈嘅時候，望住佢講對唔住啊，害咗你啊！哇！我啲眼淚響。咁其實咧，我係炸地嘅啫，跟住佢就喊埋好多，即係好辛酸嘅嘢。啲嘢係啦，好多借啲耳，而家一路食住麵，好似覺得自己好慘啊咁樣咧，跟住就喊，哇喊到咧，咁啊好舒服，喊完之後好開心，好慣㗎。唔係《歲月神偷》呢啲，因為呢啲喊嘅戲咧，唔係咁多機會啊，俾你一家人啊，有幾多戲係可以一家人一齊去睇啊？係咯，顧及到幾個年代咁樣啊，可以啊，諗到啊，我諗即係10年都冇一部啦，係嘛？一家人一齊咁喊，一齊你有嘢諗喎。唔係話，而家你睇有啲戲講大地震或者地球毀滅，間接喊你嘅，係啦，嗰啲間接喊嘅一間喊，嗰啲眼淚係唔同噶嘛，嗰啲係冇 sharing 噶嘛，呢個係可以一齊分享嘅，強啊！呢個好，同埋即係令我覺得原來李治廷係好似李小龍嘅，係咪啊？喺開頭幾幕嗰個樣，好似李小龍，王力宏加李小龍啊，緊要。佢端起少少個嘴嗰啲，哇，咁似李小龍喎，真係咁犀利。喂，好似啊，你去睇啊，你真係要睇。我睇先。如果你頭先你講嗰幕都喊，你真係你有睇《歲月神偷》黐線，開頭喊咯，諗你喊。可能阿李治廷喺操場田徑攞冠軍，已經開始嚟緊啦。喂，咁嗰啲你唔好帶紙巾啊！你環保啲，你帶6條毛巾啊。係勵志嘅話，勵志片我都喊喎，勵志真係勵志都係喊到咩咁嘅。古惑仔嗰啲啊，古惑仔唔勵志係嘛？新紮聲啊！都係嘅，都喊嘅勵志嘅。最後翻嚟聽電話啦，1834997就同我哋傾偈啦，你專線亦都係同我哋傾偈啦。咁至於1834998咧，就打電話嚟睇下你同你嘅另一半有邊一首嘅主題曲，咁啊希望我哋可以喺嚟緊嗰個嘅 gathering 度唱。
啱聽過有周柏豪，我不要被你記住。咦，你一見到周柏豪，我又醒起啦。咩啊？我呢排真係。我又睇咗碟，我半夜咁樣去睇，睇咗呢一個關人七事，都 OK。關人七事就阿肥佬叫我睇幾次，你睇啦，快睇啦，高若琳啦咁樣。高若琳做得好好，高若琳真係做得好好。大家都唔錯，但係高若琳做得零舍，即係再突出啲，可能真係太過豐富嘅拍戲經驗零舍。你對比起同場嘅嗰一班演員嚟講，高若琳係咪最豐富經驗？哇，用咗幾多部戲啊？train 到。同埋做完呢部戲之後咧，導演咧，阿彭導演話啊，靚妹，你原來真係識做戲喎咁樣。係咪佢咁講啊？係啊。即係你見到唔同嘅，佢係越嚟越進步嘅，唔同邊度？套戲入面見到，佢又見唔到，平時唔知。哦，平時就見到，因為佢同阿咪有個做節目。你多啲翻嚟啊！好啊。晏晝你睇下佢幾時錄音，你翻嚟。好。雖然我好少翻嚟，我見唔到。佢哋個星星吧啊嘛，即係留意下可以。叫做星星吧，個節目叫即係星星吧咁樣咯。即係點啊？係咁冚啊？唱歌個星啊嘛。星嘅。同埋星吧咧，星就明星咁樣，吧咧，吧就應該酒吧啦，即係當係一個酒吧咁，大家即係唱歌，劈住咁做咁嘛。冇，傾住偈咁樣。猜唔猜會㗎？應該冇，我估你要問翻佢哋。或者空中玩骰盅咁樣。應該冇，即係大家估啊。嗱，各位聽眾。我4個6啊！好啦，轉頭翻嚟咧，又開始聽電話噶啦嚇，1834998就打電話嚟同我哋去分享下你同你另一半嘅一首主題曲，跟住睇我哋可唔可以喺嚟緊咧同埋洪傑嘅一齊一個 mini gathering 嗰度咧，去幫你現場唱翻出嚟。即係一係就洪傑唱啦，一係我哋唱啦咁樣。再邀請埋你同埋你嘅另外一半咧，當日嚟到我哋嘅活動入面，又食下嘢啊，睇下 show 啊，傾下偈啊，玩下，開心一番。喂，我哋啲歌手朋友喺個台上面。幫你向你另外一半示愛都幾有型啊！其實示愛又得，你哋嘅故事，你哋自己愛情故事嘅一首主題曲又得，總言之好有意義噶咯。我就算係失戀歌，好慘都得㗎。得，冇人唔得㗎嚇，冇所謂㗎。總之你話去埋禮拜日開開心心就免費，喂又帶個女朋友嚟威威水啊，大佬！威威水。我做完個電台，我搞掂晒啲嘢㗎啦。幾多個人啊？你話去就得㗎啦，你去就得㗎啦咁樣。喂，平時你食壽司可能要排隊㗎嘛，今次唔使啦，係啦，仲免費添。梗係啦，最緊要開心係咪？呢個就1834998嘅，至於1834997就朋友都可以帶翻嚟同我哋傾下你自己嘅事、你嘅心事、感情問題或者係其他問題咧。至於呢個內地專線，睇下先幾多號啊？4001200997啊，4001200997就可以有內地嘅朋友打電話嚟同我哋傾下偈嘅。Yogada 有一間時間互動開幕啦！11點30分。人性，你係咪好悶啊？有心事，但係又唔知同邊個講，打嚟俾我哋啦。我係雪白滑溜嘅 Ben Ben 啊，我係玲瓏浮凸嘅白白，我係櫻桃小嘴峰峰啊，打嚟識我哋啦，1834997新香蕉俱樂部。好啦，先聽咗打電話嚟啊，上嚟一齊參加我哋嘅呢一個 mini gathering 嘅朋友啊 ，Lily 啊，係你好啊 ，Lily，啊係啊，你好啊，你好 Lily，大家好，聽你把聲似乎係你想講唱一首，係啊，你為嘅老公佢啊。係啊，我哋結咗婚成20年嘅咧。哇，勁啊！咁又遇到好多啲高低低潮啦，咁真係起又落啦。歲月神偷呢個。咁佢成日唱呢一首歌，氹我開心。係咩歌啊？咩啊？歲月神偷首歌。今天不再晚晝。杜麗莎。係啊。再晚晝就。我記得英文版叫 Sukiyaki 啊嘛。係啊。係啊，中文版咯，但係好熟嘅，其實呢首歌唱到。佢無啦啦點會無啦啦彈隻咁嘅歌喺你成日皺眉頭嘅？你好愁咩你？佢見到你就皺眉頭。啲唔開心嘅嘢咧，佢又唱呢首歌嚟氹翻你開心。即係聽到內容都會好多嘢會忘記都唔開心嘅嘢咯。佢叫你唔好皺眉頭，其實就係啊。其實好有意思嘅呢首歌真係。你識唔識唱嚟㗎？你識啊。你喺度整兩句嚟聽下，精神下先。好啊。我記得呢個地球，最初只是石頭，冷冷清清，像雪山鋪了一片石油，直到你認真偷取我心，眉頭今天不
在晚晝。好嘢，好嘢喂，好好聽，好 sweet。係咯，啊，即係佢唱嗰啲 sweet 都好緊要咁樣喎。真係喎，呢啲我諗你譬如揾下瑤瑤唱，可能未必有咁嘅感覺，即係瑤瑤。愛的抱抱，爸爸。另外一種 feel 啫。可能有種 feel。係阿洪傑唔知識唱啦，咁係識嘅應該冇問題。好少歌唔識㗎佢。佢哇呢啲係好經典歌嚟好舊嘅啦呢啲歌。咁係啊！如果到時拉埋你老公上嚟同阿紅姐一齊。係啊，會啊，佢得閒嗰日禮拜日。係咪啊？禮拜日㗎咯喎，約定你㗎咯喎。係啊係啊，喂 OK 喎。中唔中意食日本嘢啊？梗係中意啦。好少人唔中意食嘅日本嘢啊。同埋現場打 band 呢個效果氣氛都唔錯。哇，係咁犀利，咁啊 band 又都可能會阿 band 咪喺度。哇，係咯，你中意打，你中意點打得？你打佢，得唔得？勁少少喎，呢個 band 打得 rock 以前嗰個 rock 爆佢，係啦。卡拉 OK 鋥爆佢走廊咁啊，係嘛？唔係，但係我哋咧當然會有琴手喺度係真嘅，有琴手喺度，佢會彈下鋼琴啊咁樣嘅， OK 彈下琴啊，咁啊彈下 keyboard 啊嗰啲。咁咪就係發咗風啊！啱嘅，唔係。要我費操啦，係唔好搞我啦，我呢個禮拜好似要練啊，我都要練大佬，邊度講一次啦？呢個禮拜忙嘅，冇唔係即係會揾一位嘅即係專業嘅琴師咧，咁嚟彈下啲琴。我諗呢首歌一路彈琴一路唱嘅話，有 feel 有啲 feel 嘅，OK 嘅。我彈琴啊，你唱歌，嗌埋老公出嚟，你係跳舞喎，你得唔得啊？喂，阿 Lily， OK 㗎，我都玩社交。啊，玩社交舞不得了啊！得喎，喂咁如果真係呢首歌響起嘅時候，麻煩你出嚟跳兩下。喂，冇問題嘅。鐵定咯嚇，係啊。唔好放飛機喎。好啊，梗唔會啦，咁難得嘅機會。好啦18號見 ，hold 住個電話冇收線。拜拜。拜。好，轉頭翻嚟咧，開始聽其他朋友電話啦。1834997打電話嚟同我哋傾下偈。有個朋友喺個窗度問我：哦，新加坡可唔可以打嚟啊？得，你打852-134-997。係啊，內地朋友打第二個。香港嘅區號啊，852。係啊，852香港區號啦。我哋朋友係打4001-200-997打嚟同我哋傾下偈嘅。好，啱啱聽過嘅一首嚟自陳奕迅一絲不掛嚟。若果頭先打1834998打唔通，或者未輪到你嘅朋友，聽晚就打翻嚟，同埋嚟緊我哋一連5晚咧，都會接呢一類型嘅電話㗎，每晚一個。所以若果你呢啲嘅故事或者呢一首歌咧，咁咪打電話嚟1834998啦嚇。1834997幾首先聽電話好，轉頭啦，好嘛？聽埋廣告翻嚟聽下。係咯。102.1資訊音樂成就力量，我係 Eason 陳奕迅。唱出每一刻新氣象，每分鐘感應着滿天把空氣照亮。新城資訊台 ，Yeah。新香蕉俱樂部 ，Ricky、Ben、Bob。啱啱俾阿博哥串咗嘢咩啊？
咁啊，阿范喺度睇緊個微博啦。係啊。咁啊，跟住就講緊大家關唔關注啲人啦。咁啊講起，咦，原來阿蔡瀾先生都有玩微博㗎噃。有㗎有㗎。跟住我話：哎呀，我好多嘢想問佢啊，咁樣。跟住阿伯，你開微博，你問佢睇佢答唔答你？咪咯，等佢關照你啊。真係要靠佢關照。你係咩意思先？如果佢真係關照得你或者關注得你嘅話，都幾不得了噶。我係想問佢都好多嘢噶嘛，真係，即係積埋你睇下佢啲書，睇佢散文，跟住有啲嘢想問佢。嗯。但係我未必會理我。未必係可以試試嘅。唔啦，都係唔開。蔡神，我日日咁樣關注佢啦，可能得咧，感動噶嘛，佢哋講。日日發啲私信俾佢啊嘛，你可以 send 一種私信嘅私字嘅信。佢啊，私佢啊，冇錯。係咪即係 PM 啊？可以咁講啦，冇錯冇錯。啱，真係嗰啲嘢嚟嘅。正確。我算啦，我未開過。遲啲先算啦，聽電話把啦。嚟啊！1834997係咪阿星先啊？你好嘛，星哥。Hello， 阿星。Hello。你好啊，星哥。你好。25歲。係啊。保險從業員。係啊。係咪做咗好多年㗎啦？唔係，啱啱轉工嘅啫。哦，之前做開咩啊？之前做開 sales 啊。你 sell 啲咩啊？保險咩 sales 嘅啫？唔係保險，銀行嗰啲咯。喂，幾好啊，幾好勁啊，應該係嘛？唔係啊。邊隻啊？即係財務管理員嗰隻啊？財務嗰啲啊。好唔好勁啊？唔係好勁啊！如果好勁都唔使轉工。識唔識到4皮一個月啊？試過一次嘅咋。都叻仔啊！都好噶啦，喂，咁細個試過一嘢細皮啊！除非你話我取一次4皮，其他全部4000，咁我覺得陰公啲。咁啊唔會爭咁遠啊嘛！平時就算冇4萬咧 ，average 有幾多啊？10000零蚊。OK，唔錯啊！你咧就啱啱轉做保險。OK，你咧就已經有個女朋友，佢就22歲。係啊。咁佢做嘢定係讀書啊？而家揾緊嘢做。我揾緊嘢做。佢之前做開嘢嘅，而家冇做啫係嘛？唔係啱讀完書。我啱讀完書，大學畢業。又唔算嘅大專啦，總言之大專畢業啦。好啊。拍拖年幾㗎啦？係啊。做咩事啊而家？因為我前咗幾排咧，咁就唔係前2日啫，琴日到啦，咁咧就佢咧就睇到我日記。偷睇啦，真係。係啊，偷睇啊。係。咁咧就知我前咗幾排又賭錢，因為我之前咧就應承過佢唔會再賭錢噶啦。咁你好難賭啊！你之前。其實我唔係好難賭噶啦。賭咩咧？咁樣。波咯。賭波咁點樣賭法？即係每一日嘅投注係幾多錢啊？同埋投注幾多場波咁樣啊？你講我以前定係我以前啦，以前最晚嗰期啊，係啦，最晚啊，都係幾千咁。哇！幾千都話算唔難賭。幾千一場，幾千一日啊？雖然兩樣都好猛。輸開嗰陣時會大啲咯。咁你即係長定係全日啦？長最多都係試過幾千蚊嘅就一場。哇，都好勁唔得啦，好誇㗎幾千蚊。即係如果以你揾啲萬零蚊嚟講，你幾千直情係超難賭。超難賭。你話你揾10幾萬樓上嗰啲，我哋都覺得勉勉強強啦，都係會勸你唔好玩咁大嗰啲咯。但係你1萬幾千，你真係唔好搞啦。波日日都有噶嘛，每日100幾日隊噶嘛。即係日日賭嘅話，你點得了啊，星哥？梗係爛賭啦，都係即係話埋你聽先啦，爛賭啦已經係。屬於係爛賭噶啦。係嘅。係咯，咁之後點咧？咁之後因為我咧。爭我幾多錢啊？我其實依家慘啊，差唔多10萬啊！咁咧仲唔叫爛賭？你賭到真係10萬？我爭嗰啲錢係俾人呃啊！我之前俾人呃咧，呃咗8萬幾。巴塞呃你定咩？唔係啊，真係俾人。C朗都係。真係我哋夾錢做生意。即係你講美斯假嘅，佢唔係，因為 C 朗可能咧喺未踢之前就話：我同美斯差唔多咁勁嘅啫，都係。點知踢落原來美斯勁啲，佢仲呃我？唔係，我真係唔係講假㗎。杜包啲神棍嚟㗎啦，係咪啊？杜包嗰啲，一唔係唔出，一出嚟入波，咩人嚟嘅咁啫？唔係啊，之後咁我就俾人呃咗啦。其實我女朋友都知嘅，咁但係咧，咁佢嗰10萬有幾多係呃，幾多係賭啊？講真。8萬幾蚊咯。8萬幾蚊係呃嘅。係啊。即係唔會呃嘅，即係當幾個人夾錢做生意咁樣都叫做蝕晒啦，當。嗰啲係做生意嘅係咪啊？唔係賭錢嘅。咁俾咩呃啊？俾政府呃？俾個市呃啊？咩？唔係俾少少啊，即係唔係嗰人都唔見埋啦。總言之，同人夾份做生意啊，俾人走數之類咁樣啦，年幾皮嘢啦。咁另外自己賭都爭人都兩雞㗎啦，係咪啊？就係呢幾排啱諗住，咁即係俾人呃咗，咁諗住不如又搏下啦。好醒目，最醒目嘅啲，即係諗住我反正跌咗8個啦，咁跌多幾個唔驚啊？係
係啊，就係嗰陣時咁樣，唉，之後就又輸埋咁樣啦。好聰明，好聰明嘅做法。通常都係咁樣死嘅啲人，即係追，翁密我諗住反彈嗰啲啊嘛，反擊嗰啲啊嘛。係啊，之後就不入急門係真嘅。咁點解我係咁成日同女朋友就鬧交啦？為咗呢個賭錢嘅問題鬧。其實唔係為咗依次啫嘛，咁樣今次俾佢發現咗之後咧，佢又唔原諒我。唉，我都咁佢以前已經叫過你噶啦嘛。但係我係咩？但係真係因為覺得自己眼光係好嘅。唔係。我計到數咧，我捉到路咧。我識波，真係屎啊！堅料喎，真係堅啊！呢排。所以我想同你講真對唔住，同埋令佢失望咯。下次會準啲噶啦。對唔住啊，下次有準啲啊。對唔住，我真係估唔到巴塞咁犀利嘅。啲人話佢地上最強，我以為流噶嘛。唔係，點解堅嘅？邊有人踢真波啊？真係諗住，原來真係會有㗎。傻嘅，有一粒唔夠，仲入兩粒，同埋一嚿就係咁恐怖。嗱，唔好講嘢啦。點樣同個女朋友即係真係誠心啲道歉？有啲咩承諾？譬如話嚟緊國米對巴塞，你會買邊隊啊？仲唔知啊？你好有誠意。我唔知有呢場波。哇，好聰明啊！你呢個答法好勁啊！我體壇嘅城市嚟嘅喎，唔係你知唔知出年世界盃啊？知嚟緊咯。咦，你又知嘅？嚟緊呢一年先係喎，唔係出年喎。呢啲係世界城市，唔係當知識嚟嘅呢啲。係啊。咁你講真啦，嗱，提我話國米同巴塞，你覺得邊隊好啲啊？唔好講賭錢啦，我哋以波論波啫。係啦。咁巴塞好好多。好多。點睇啊？點解咧？意大利啲波唔入流嘅。哇！呢隊好強喎，大佬打人哋話打領隊都打死你喎。個國米真係打領隊喎。係咯，個個因為個個都睇好佢，就因為摩連奴係啦。唔係啊，成日都輸嘅。係咪？你估咧？你估贏幾多啊？如果真係有場咁嘅波嘅話，就點冇啫？真係有場乜波，大佬啊！歐聯啊，大家佢梗係扮唔知嘅啫。歐聯啊，大佬，扮唔知。哇！你去到咁盡啊？你齋玩英超啊？唔係啊，不過唔轉倒開嗰陣時咪會留意咯，唔倒冇啦。你唔好扮唔知啦，我知可能女朋友聽緊，係你都有留意嘅，但係唔再買咪得咯，唔倒咪得咯。你將佢真係當為一個即係嗜好睇波咁樣，我覺得係 OK。喂，有時真係齋幾個朋友去睇波，唔需要賭錢都好開心嘅，好玩㗎，聚下咁樣飲下嘢，真嘅，中意睇波係㗎。係啊，唔係啊，真係冇啊。冇啦，好啦，唔理啦，巴塞點樣都唔理啦。係啊。但係可能個盤真係好好。即係你話如果真係國米嗰啲，你頭先講到咁差啦，咁可能半好似半一係啦，平半定咩啫喎？反而國米讓咁點啊？靚盤都唔到啦。咁啊真係好，你睇唔到？你覺得鬼盤啊？好問水啊！如果咁樣樣，如果我覺得太鬼，咪應該咩嘅？佢係有誠心嘅。喂，既然係咁，唔好賭錢啊！喂，講啲即係頭先阿范都話咧，即係誠意嘢啊，承諾啊，好唔好啊？但係我已經應承咗佢好多嘢。你而家喺我哋面前講啊嘛，點同啫？即係咩意思？你頭先話同佢講對唔住啊嘛，想喺度，咁有啲咩應承到佢㗎？以後真係可以做到啊！覺得自己能力範圍之內。俾30秒你啊，講好啲，喳聲3咁多2 1，講唔講到3秒啊？我真係想同佢講聲對唔住啦，但係就即係如果佢有承諾嗰啲，我就唔知可以講到啲咩。我好驚。係啊，但係希望可以原諒我最後一次啊！嗱，承諾就唔承諾㗎啦，睇下你前面兩個啦。承諾廢話嚟嘅。可以反口嘅啫嗰啲，因為我已經承諾得太多啦，已經自己都唔好意思啦。OK，好。咁啊，希望你真係識得改過啦。20零歲仔學咩人賭錢啊？玩唔玩？唔好啦，知唔知啊？賭錢落海呢啲啊？知道。知唔知啊？OK，多謝你電話。拜拜。拜。再見。好，繼續1834997。咦，我哋今日未聽內地專線喎，一陣要聽下咯。好啊，好啊。阿妹啊，你好嘛，阿妹。係。喂，阿妹大聲好多，唔該。病咗咁啊你？喊完啊？喂，妹。係。大聲啲，OK，點啊？嚇？咩事啊你？17歲係嘛？係。讀 Form 5係咪啊？係。會考唔係好理㗎啦係嘛？唔係。你唔理㗎，真係理㗎？我理㗎。你會係嗰啲升 Form 6嗰啲，定係考諗住幾分，跟住唔知點做嗰啲啊？中間嗰啲。中間啲邊啲啊，大佬？唔知乜都唔知升唔升到。唔知升唔升到，好好地讀啦咁講。即係問問你水嗰啲啦。係啊。嗯。咩事啊？你
你是同個男仔曖昧咗2個月，跟住佢而家冇揾我咯。呢啲咪整蠱自己咯，都明知會考㗎啦。2個月前同人曖昧，點解你曖昧得好差？曖昧得好曖昧，唔係啊，曖昧得好太表面又或者？好似拍拖咁樣咯。例如咧？例如啊，即係平時拍拖會做嗰啲都有做過。唔明。唔明。拖手啊，攬攬錫錫咁樣係咪？你想講？係啊。有冇咩啊？一埋咁樣啊？你都唔係好細個啦。冇啊。佢有冇要求啊？冇啊。你有冇要求啊？佢拒絕。冇。咁即係冇做嗰啲嘢嘅，係咪攬攬錫錫啊咁樣啊？咁但係點解係曖昧唔係拍拖咧？點解？因為佢想要個基督徒嘅女朋友。咁佢咪喪勸你入教有冇？佢有啊。咁點啊？你為愛情你唔理啦係嘛？唔信㗎嘛。咁啊控制你唔到嘅，你唔想逼你唔到嘅，咁點咧？咁啊，所以佢飛你啦。跟住佢就開始冇揾我咯。但係佢又好想同你又拖下手啊錫啊咁啊，唯有即係忍住啦。就算你唔係基督徒都好啦，唉唔緊要啦，都照殺啦咁。係啊。咁最終得到啲咩結論就係玩到咁上下，蝕底晒啦，總之就佢唔好理你咁啊。跟住佢開始考試去 Form 7，跟住就開始冇揾我。跟住我問佢，跟住佢就話因為我基督徒嚟㗎嘛，我冇理由同你咁親密㗎喎，咁樣，跟住就冇揾我啦。親密晒咁滯咯，剩翻啲嘅啫喎。突然間轉態，其實呢啲嚇，會唔會係揾藉口啊？你估？你覺得？我覺得係咯。你覺得係點咧？可能佢中意咗第二個女仔。我覺得佢好似玩完就掉咁樣。玩完就掉啊？又未必嘅。咁可能人哋真係好想勤力讀書咧。你知唔知讀到 Form 7考個會考，中間已經付出咗好多努力。如果佢突然間醒咗，覺得咦，如果我而家喺臨門一腳先炒嘅話，咪大件事。即係好似你咁咧，你唔好理嗰啲咧。你就冇所謂啫，你又唔知啫，係咯。同埋我頭先佢講嗰個 point 我都聽過㗎，話自己係教友咁樣。我識嗰啲朋友咧，都係嘅，教友嚟嘅，真係教徒嚟嘅，教徒嚟嘅。咁佢仲係同性戀添嘅。咁佢所以，但係佢開頭真係控制唔到，忍唔到咁，但係所以就好痛苦，成日同我講。咁我勸佢啦，咁即係唔好唔開心啦，你慢慢醒㗎啦，會驅養啊。後來你都唔想嗰啲嘢控制唔到，咁突然間咧。2-3個月度咧就抽身啦，直情好絕㗎，同嗰個另外一個男仔。咁所以我覺得又未必係完全藉口嘅。即係最終係選擇個信仰啊！佢選擇信仰，佢覺得自己一路好唔啱，好內疚。咁佢嗰2個月係勁做錯，不停去告解啊咁樣啊，喊苦喊忽啊，祈禱啊，出係啊咁樣。就係咁啦，係啦，即係可能真係會有呢個藉口㗎。個男仔一樣㗎，雖然佢未去到同性戀啫，咁但係佢同呢個女仔可能都會覺得自己好唔啱啊，未結婚啊，未成啊咁樣啊，就已經有攬到錫啊，或者真係個心就唔中意佢啊，有可能都係真嘅。我都聽過某一啲嘅宗教，我唔知邊個教啦嚇，總之某一啲嘅宗教係會要求自己嘅信徒咧係只同一個宗教嘅信徒一齊嘅。你有冇聽過？有，咪係咯，即係若果佢係咁樣嘅情況。亦真係有權去到嗰一下先至臨崖勒馬，唔得，我要揾翻嗰個宗教咁樣。係㗎，所以都唔出奇嘅。即係你唔好理佢係咪玩唔玩咩，玩唔玩完掉咁樣啦。你不如先諗下，既然件事好似咁清晰啦，佢好似避你咁樣，咁你不如即係借力用翻呢段時間讀好會考先係嘛？都冇諗過係嘛？會考嗰啲係嘛？有。佢話有。真係。你已經係冇計嘅，其實你唔覺得自己係好冇辦法嘅咩？係咪啊？係啦。你真係擺到明咁樣唔理你啦，咁你可以做到啲咩啫？其實冇乜嘢嘅。係咯，冇嘢做到添啦，逼人咩？既然係咁，放低件事啦，試下喺即係仲雖然即係翻少少時間啦嚇，咁但係即係努力考埋佢啦。好唔好啊？考埋佢其實幾開心啊！你諗下個目標係考埋佢，如果你真係一個唔具考得好啲嘅，出年又會讀得好啲，又開心咗。同埋喂2個零月啫嘛，跟住放假咯，你幾爽啊？都係4月2個，真係有2個月到嘅啫。係啊，你即係過海神仙，點都得跟住。爽啊！中意做嘢，跟住再去下邊度玩又邊度玩。到時你方真係遇唔到個男仔咩？佢唔可以啊喂？嚇？我唔可以啊？
可以啊。你咁諗啦，雖然之衝晒個會考佢，其他嗰啲嘢會考完你先慢慢諗，可能嗰個男仔係翻轉頭噶啦。不過到時佢翻轉頭，你又可以突然間變咗唔理佢得噶，大把得你揀啦。唔要添啦，係嘛？認啊，睇下點啦，唔要。話知佢啦，得唔得啊？到佢翻轉頭嘅話，其實我真係我諗過，冇乜所謂啦。即係咪教徒？我哋一齊啦。好啊，又好嘅你。夠鐘啦，我哋好嗎？好啦。都係領嘢多嘅。好啦，拜拜。轉頭翻嚟仲有1個鐘頭，繼續打嚟1834997啦。阿伯星，你咪好悶啊！有心事，但係又唔知同邊個講，打嚟俾我哋啦。我係雪白滑溜嘅 Bang Bang 啊，我係玲瓏浮凸嘅博博，我係櫻桃小嘴峰峰啊，打嚟識我哋啦，1834997新香蕉俱樂部。我聽天氣先啊，又凍翻嚟緊，好得意啊，玩到你殘。係咯，4月中尾嘅大佬。好啦，睇睇呢個本港地區嘅天氣預測先。大致係多雲啦，沿岸有霧啦，吹和緩嘅東南風。日間氣溫初時徘徊喺26度左右，稍後咧東風會增強，同埋有幾陣雨。氣溫咧下降至到咧又會去到21度左右噶啦。展望方面，隨後數日咧多雲有雨，天氣顯著較涼。而家錄得嘅室氣溫係25度，相對濕度94%。嗱，嚟緊多人結婚，個個知噶啦，日日都有好多人結婚噶啦。10年啊，更加添啊，1010嗰啲哇，誇張到咁。嗰日係周圍都爆到飛起噶，癲咗10全10美咁好啊！1111都有，係咪1111？一生一世咁嗰啲啊嘛，係啊，都有。咁啊，所以嚟緊咧喺17至到18號，即係今個星期6日啦，就喺呢一個嘅九龍灣國際展貿中心嘅會星同埋展覽廳咧，有呢一個奇畫界喜禮餅呈獻嘅喜禮餅呈獻嘅第4屆分展會2010。哇，正啊！今次博覽會嘅特色嗱有好多嘅，第一就係入場嘅人士就可以免費獲得架喜席上面嘅喜餅同埋會場嘅着數指南啦，有匯聚咗中港台勁多婚紗店同埋酒店，而且酒樓仲有呢一個結婚用品嘅服務嘅地方都有嘅，好大型嘅結婚展覽，展位係超過200個嘅。參觀嘅朋友咧就可以坐港鐵去到九龍灣嘅地鐵站嘅 A 出口，喺恒生嗰度咧，恒生中心嗰度咧就轉乘呢一個穿梭巴士直達去到會場。哇，真係好啦！大會亦都會安排穿梭巴士喺銅鑼灣百德新街嘅唐寧大廈嘅門口，同埋旺角山東街同埋洗衣街嘅交界，即係喺麥花臣球場側邊，好體貼啊！體貼啊！全部旺區接載大家去到直達會場嘅。好啊好啊，正啊！即係主辦單位勁啊！仲有 show 睇添，有呢一個婚紗晚裝嘅花生 show，有周家維去參與呢一個嘅 catwalk 嘅。周家維啊？周家維係咪靚女啊嘛？梗係啦！結婚啦咩？佢同阿天明，恭喜晒，恭喜晒！係啦，點解會去婚紗展嘅？你咪打個電話俾天明嗰啲 friend 咁緊要，你即刻現場冇理由㗎，不如整蠱嘅現場 live 打俾佢，即係冇理由你唔知啊？係啊，同講聲啊，早啲草定情啊嘛。接你一定係做兄弟嗰啲㗎啦，你冇兄㗎啦你。佢好多不過真係，咁佢真係要結啊！哇，佢擺幾多圍啊？多咯，兄弟佢啦，兄弟過百人啊，女家未知啦，但係你諗下啦。佢即係阿細伯嘅兄弟姊妹多都好緊要啦，好勁啊真係。不過而家呢鋪係阿嘉慧啫，係啊，同埋係做嘢啫，行 show 啫，行 catwalk 啫係嘛？係啦，勁啊勁啊！好啦，咁今次活動咧，大家可以喺呢個時間送翻啲飛俾你咧，就預備喺星期6日去到睇嘅，好簡單嘅啫。講多次，問你一個問題，答啱咗就可以噶啦，打嚟1834998。問題就係咩啊？其中一位會參與呢個 catwalk show 啱我哋提過嘅靚女叫咩名？係咪啊？你答到佢男朋友嘅名都送俾你，都當你係。答中嘅每位6張，有3個名額。哇，發達啦，真係好啊！即係可以同埋雙方父母一齊啦。6個人啊，真係正。今次嘅活動最緊要就係我哋新城資訊台咧，都係全力支持嘅。我哋全力支持不得了啦。好，1834997同埋內地專線4001200997都接通咗㗎啦。背到啦，我望住，勁啊！哇，好記性，好記性，知道張紙貼喺度。好啊，記到喺嗰度，好眼力。記到 OK，而家第一個係深圳專線先啦，係咪？係啦，內地專線先啦。因為內地專線嘅直撥嘅打我哋電話。喂，你好嘛 ，Wendy，深圳打嚟。係。新加坡 Lucy 你好。你好，你好，你好。你好啊，18歲嘅 Wendy，你喺邊度打嚟啊？我喺深圳打過嚟嘅。咩區啊？深圳入面嗰啲。布吉。嚇？咩區域啊？
羅湖啊，羅湖好近啫。咁應該係聽收音機，唔係聽網上啦，係咪？係啊，聽收音機收到噶嘛。多謝多謝，清啊。 OK，聽好耐啊。多謝多謝。你係一個 TB，係啊。好 man 嘅嗰隻。麻麻啦，唔係嘅。你都即係一望落去都仲知道係女仔嚟嘅。多 man 啲啫。睇人啦。有啲都試過，即係誤會過你嘅，嗌錯先生。歌仔嗰啲咩咁樣。靚仔。好多。好多。我上個禮拜咪同阿 Bingo 喺上面篤波嘅。係啊。我其中一個即係我行埋去同嗰個人講話，我想要兩杯茶咁樣咧。我話咪，哥仔唔該俾兩杯茶。好似我唔喺度啦嘛。你唔係你話翻我聽，你話翻我聽。當然嗰個女仔嚟。唔知邊話我應該未，我 Bingo 話俾你聽。呢啲唔該咪算咯，鬼叫你亂咁嗌啊嗱，領嘢啊！一夾高個頭，哎呀死我！心諗姐嚟喎。可能佢哋冇嘢㗎，即係問下呢位驚唔驚啊 ？Wendy，你哋嗌錯你會唔會嬲啊？冇咩，因為成日都係咁。係咯，即係我有啲朋友係即係 TB 嚟嘅都係，佢話開心添，即係只成功啊，佢想做呢樣嘢啊嘛。OK。我又冇唔會嘅都。好啦，冇所謂啦。有冇女朋友啊？有。有啊，一齊好耐㗎啦。差唔多4年。哇！好長情啊！喺內地啊，俾人即係係咪都係形容 TB 咁？有冇啲咩特別嘅稱呼咁樣㗎？有冇啲新嘅名嗰啲啊？都係咁咯，都冇咩喎。係啊，你試下創作佢出嚟，我諗緊國語嗱，creative 交俾你啊！即係內地譬如點稱呼？譬如 TB 有冇譬如特別 creative 風冇嘅咩？你即刻諗一個你 creative 風，哇！呢啲得罪好多人嘅喎，講得唔好嗰啲唔好啦。你得嘅，冇啦，即係你哋諗下，可唔可以都係變翻國語啊？都係女同性戀者。你同性戀者，你覺得咁又未係同性戀，未必係 TB 嘅喎，兩樣嘢嚟㗎。有啲係好女仔咁樣㗎，係咪先？咁佢好女仔嘅話 ，TB 係就形容係 tomboy，即係望落去好男仔啊嘛。係喎，未必係女同性戀者，我錯。係咯，咁應該點啊？男仔頭，男仔頭又未必。男仔頭，好多男仔頭咁樣又係真係，佢係中意男仔嘅喎。佢連續兩個國語都令我聯想好多廣東話。男仔頭，唔好仔啦就。南頭得啦，南頭點樣國語？南頭點講咧？國語點講？南頭係台灣嘅地方嚟。你講一次先，你國語勁。南頭國語。譬如男仔頭嗰個南頭。男仔頭國語啫。嗱，你識唔識講咩？我都突然間唔記得咗。乸型識講喎。國語有㗎。娘腔、兩槍。飲嗱線嗰啲。嗱線。男仔頭點講咧 ？Wendy 識唔識啊？國語？懶仔頭啊！懶仔頭係咩？邊有咁講嘅咩？咁可唔可以唔要仔字？男人頭咁就懶人頭。好少嘅，講懶人頭都得嘅。有冇啊？有嘅啲。有啲點我喎，老點喎。是但冇咗個男同埋個忍字都是但都領嘢。正啊！正真係好靚正啊！喂，好啦，嗱，你就有個女朋友4年。係。問題係佢就嚟要離開你嘅故鄉啦。係啊。佢去邊啊？去加拿大。哦，移民啊？移民。係啊，成家移民。喂，佢幾多歲啊？其實。佢啊。佢大我一年。19歲。唔係。20啊，講錯咗。20歲。一齊咗4年，哇！你14歲你同佢一齊喎，真係。15歲左右啦，差唔多4年。咁點咧？而家佢如果舉家移民，咁移民得都閒閒地要留幾年㗎啦，最低限度。移得民可能都唔翻㗎啦，係嘛？知，咁但係有啲人會回流啊，有啲人覺得可能起碼攞咗個身份先啊，跟住先再翻嚟，因為攞身份就要喺嗰度留幾年㗎啦嘛。佢係攞身份先啦，跟住再嗰度發展啩，我諗。但係佢媽媽係應該都會喺中國繼續發展先嘅。咁佢會唔會幫屋企人手啊？做嘢？應該唔會，因為佢媽媽唔想去做翻嗰個。咁啊，真係緣已盡啦。係咯。係啩？喂，冇得 keep 㗎喎。因為依家都係其實都唔同地方㗎啦。我係深圳，佢係廣州，但係我喺廣州讀書。咁都起碼，喂，大佬你真係火車1粒鐘咁都到啦，係嘛？係啊。你個飛機都要10幾粒鐘先到㗎嘛，加拿大大佬真係冇啊！原來都難講。咪就係咯。唔係難講就唔使講啊，冇得講啊，其實。沒得講啊，沒講。係咁先。
喺任先啊，係嗰次咩話？我想問你嗰次，你講啊喂！真係我明冇嗰個字先啊！好想學係咁先嘅國語。係咁先嚇，你留翻頭先嗰幾句嘢，你講要。係咪想聽啊你？指翻出嚟俾我做鈴聲啊！頭先你講三句國語。係咁先，係咁先啊！即係真係咁先㗎啦，就是這樣子，咁冇就是這樣子，就是這樣啦。就是這樣啦。沒辦法，真係沒辦法。咁我想你教啊，呢啲我教啲我唔識噶嘛。係啦，係咁先啦，真係講完。喂 Wendy 啊，真㗎，邊有得搞啊？移民啊，你喺嗰邊讀2年書都話即係諗諗啊。呢個真係又唔關你大家，即係佢依家申請咗，應該仲有1年零就批咗咧，我諗。我即係仲未即刻走嘅，就年零嘅。係啊。咪就係玩多年咧。咁你咪開心年零咯。係咯，一係就咁諗，冇錯啦嚇。衝埋咯，你將你嘅感情喺呢啲燃燒到佢盡為止咯。係啊，搞喎佢咯。一係就咁，一係搞我佢，一係就搞到佢搞到一家鹽都聞。一係自爆搞到。好難搞。唔好搞到佢鹽都聞啊！即係發火。冇啦，人哋都走啦，喺年紀你又做個朋友，即係 keep 住好朋友關係算啦。雖然你哋個感情基礎係 OK 㗎嚇，即係4年嘅感情都好厲害。你可唔可以令到佢申請埋你過去啊？雖然我諗唔到有咩方法。哇，唉，好難喎。咁有計㗎啦。係啊。加拿大係好似合唔合法化？我未知。係咪可以結婚嘅加拿大？唔知真係，好似未得佢。我冇 check 呢樣嘢，冇特別去 check。嗰啲就冇。點解要 check 住？我都冇了解過，我講真我都冇唔知。所以冇啦。而家我哋諗嘅幾個角度都知道應該係好問題㗎啦。都唔係完全唔得嘅。哦，如果佢屋企人好喜歡你，而咁啱佢屋企人投資移民喺嗰邊要開公司開成，而咁啱又要請埋你過去嘅，咁咪有咁嘅機會咯。不過呢個機會低得好緊要咯。頭先你講3-4個咁啱，係啦，咁即係好咁啱㗎啦，咁變咗係。再要咁啱，你係要寫喂，真係要捨得自己啲屋企人喎，即係你屋企人唔掛住你啊，你都掛住屋企人。咁啱你年紀嗰陣時，之後又繼續咁中意佢喎，係啊，咁就應該冇問題啦。好難啊，所以係嘛？咁都咁啱，你倒不如留低開開心心，咁啱揾個好啲嘅，揾個自己中意嘅，繼續留喺內地咯。係咯，難唔難揾咧？話其實喺內地要揾翻，譬如就係大家都係即係女仔中意女仔咁樣，會係咯，易唔易揾啲㗎？易咧，其實多唔多啊？好難講，因為我好耐冇做過呢啲嘢。咩意思啊？咁你有留意㗎嘛？身邊嗰啲女仔拍拖嗰啲咧？係咯係咯。睇人啦，都有啲就唔係，即係我哋意思嚟睇人啦，多唔多？睇人知啦，咪睇咩？多唔多女同性戀者？其實喺深圳，先講深圳啦。深圳，我覺得廣州多啲。點解咧？因為我喺廣州讀書嗰陣覺得多啲咯，但係深圳讀書覺得冇咩咯。即係佢有，梗係有自己做過啲即係研究嘅，自己有周圍睇下、及下嘅。有 research 嘅，有嘅。東莞得唔得啊？應該有唔多我估東莞。點解咧？點解？度度都有嘅。因為好多男人去做生意，開廠，自然男人都多啲啦。咁點咧？係咯。我計翻個比例上面男人多啲嘅。係咯，所以咁樣咯。因為男人多啲，所以冇乜女同性戀者。如果嗰個地方係未話咁多生意做咁，即係好荒蕪嘅。農村咁樣。農村多唔多 TV？可能你望埋佢以為係咯，去耕田啊咁樣，即係個農夫 TV 嚟嘅。好 man 啊咁樣，其實未必係㗎，大家又唔好誤會啊。佢都係插秧嘅啫，都係中意可能。係啦，鋤地啊、鋤田啊嗰啲，但係未必一定係咯。OK，咁但係你自己譬如好似而家咁樣又有女朋友咁計啦，你會唔會喺內地都少啲公開㗎？冇咁揚咧，夠膽係咪咧？都冇咩話特別嘅，都冇話即係香港而家見到就係話，其實已經係非常普及白。你見到好多行開行埋嘅男女可以。我都見到。拋曬咁正，係好多拖晒手啊，攬晒石咁樣都出嚟接受訪問啊，咁嗰啲冇問題啊呢啲嘢。所以係咯，所以我諗如果香港呢個趨勢都係咁，我諗內地都係咁上緊㗎啦，跟得翻。跟住之後你大把 market 啦，大把市場啦。冇咁講。咁所以放鬆啲咯，大家做個朋友，好似阿波話齋咁啊。你想點啦？你可以而家即刻縮到慢慢做翻朋友嘅又得，你中意可以衝埋呢一年鬆啲咁樣，咪衝埋佢咯。但係就係咁多㗎啦，總言之，佢留喺度幾耐嘅時間，你嘅緣分就有幾耐時間，佢一走就係咁先啦。咁好啦。OK。
OK，唔該晒。多謝你電話，拜拜。拜拜唔該晒，拜拜。再見。好，繼續1834997啊！內地嘅朋友都可以打翻內地專線4001200997好嘢嘅。阿 Suki，喂，係你好，喂，係好。喂，hello。 Suki 啊，27歲，係咪啊？係啊，酒店工作，啊，勁啊勁啊！做咩崗位？多謝分得上。咩事啊？咩話？等等先喎。Front desk 係嘛？係啊，麻煩大聲少少可以嗎？ Front 係啊 desk，你可唔可以唔好匿到好埋，好似好得人驚咁樣啊？ desk， front desk，即係做啲台嗰啲出嚟。你而家係咪要擺喺前面咁樣？冇 back desk 做前台。前台。係做前台。啊？突然間清晰咗好多喎。做前台嘅，即係有人嚟啊，咁啊，安排咁嗰啲啦，係啦係啦。OK，曾經咧之前就識咗一個好靚仔嘅健身教練，係啊係啊。做得健身教練早2個禮拜啊。就冇肥仔㗎啦，定係好有型好 fit 嗰啲啦，係啊，好似吳彥祖咁樣。哇！仲有個樣咁樣嘅，犀利啦。好冇。 46尺1寸高，43肌。 43肌。幾多歲到啊？意思係咯。幾多歲啊6尺1。 6尺1歲啊？唔係咁好老喎30啱30。 30歲。哇，long fit 啦！呢啲真係係啊。殺無數啊！真係命都殺冇，無赦。命都冇，命都冇。呢啲喂，如果係做健身教練係即係個人嗰啲personal trainer 嗰啲咧，揾好多錢嘅喎。都係啊，幫客嘅話真係揾到你笑喎。幾萬蚊佢10幾都聽過嘅。梗係有啦，梗係有啦。我的確係聽過一啲 freelance 咧，專撈啲咩咧？專撈一啲係啦，就係嗰啲就係嗰啲豪宅 clubhouse，就專係撈闊太佢就算係冇乜特別其他嗰啲奇怪交易，就咁望住你，佢都好肯俾好多錢嚟㗎。好神奇嘅，梗係啦！我唔使落你 clubhouse，你我喺上面添嚿嘢啲皮嘢，跟住你日上嚟喺度做俾我睇，咁呢個真係正暈啦！喺佢啲左乜機又乜機喺度喐啊嗰啲咁樣，自己喺度飲斟杯奶茶喺度自己飲，跳晒腳，笑吟吟，望住你，你做啊！再示範嗰個62磅啊！但佢哋話好攰嘅，因為佢就係話想睇住佢做，變咗咧有時咧一日。即係傾下偈，又要整兩嘢俾佢睇嘅，又唔可以呃晒鐘噶嘛，搞2-3個鐘㗎。真係好辛苦嘅，真係辛苦錢嚟嘅啲。咁呢個朋友認識咗你啦，之後發生咗咩事？冇啊，冇第一次冇事。點識啊你啊喂？點識啊？clubbing 咯。clubbing 識。係啊，咁跟住落去問我攞個電話，跟住第2、3日打俾我咯。就好直接同我講話，今晚出唔出得嚟？今晚出唔出得嚟啊？咁講，即係好直接㗎啦，因為我話出嚟啊，做乜嘢？你出嚟先啦，出嚟陪我啦，咁樣，即係講，即我都唔記得佢點講，總唔知意思話好直接嘅，你就出嚟啦，咁樣咯。我車樓等你咁講咯。你佢有架車喺樓下等你？係啊，佢送我翻屋企嘛之前。咁跟住咪。跟住，咁就叫你出去玩啫，咁唔使諗心邪嘅。唔係啊，佢直接講嗰樣嘢啦。佢冇講到頭先你。有啊，有講啊。講咩㗎？講今晚唔好翻屋企得唔得？咁講即係陪下得唔得？咁講。咁跟住我翻屋企出嚟陪佢都可以有好多演繹嘅。咁但係聽落就好似真係開房啊，搞嘢。係啦。咁我掙扎咗好耐，嗰3秒俾電話度。好耐喎！哇，真係好耐，窒息咁滯喎！一般你話啲人生大事嘅掙扎，即係如果要諗3秒嘅話，好難搞。因為掙扎到你啊！因為我又即係但係見過一次成間咁樣，佢打埋嚟就即刻咁樣，即刻啦！你即係知道佢個對我嗰個佢對我諗住係啦，意圖根本就係即係都係叫外賣啊，即係咁樣啦，即係已經唔係諗住。諗到最衰嗰啲喎。係啦。你唔諗下佢純粹對你垂涎你嘅美色嘅？你當外賣，你當你自己係咩食物先？你唔好咁樣諗。係啦。你除非你真係當咗自己一個食物，我真係鹹魚肉餅咁。嗱，你咁衰，唔係，起碼肉丸有肉餅。即係你咩食物先得㗎？冇一個開始嘅嗰個 topping 冇故事開頭啊，冇藉口。我知佢單多隻啊嘛，你意思係？係啊，就我話就係我車喺你樓下，你出嚟啊咁講啊嘛。咁我咪跟住我掙扎咗好耐，跟住我話咁啊真係好難頂啊！咁啊跟住你意思好難頂係咩啊？即係忍唔住係咪？係啊，即係諗起嗰啲肌肉啊、個樣啊嗰啲，你真係諗晒呢啲嘢。跟住我好難頂啊！死，咁咪死咗出去，跟住佢有化妝？好少咯，呢嗱
即係嚟嗱，我驚我遲到嘛。飛出去啦，約咗佢呢度咁緊張嘅。咁跟住初即係 before 前都好都有啲人講嘅嘢，都有啲禮貌嘅。咪先，佢唔好意思，咩 before 前咩有啲人講係，唔係好明。即未發生嗰件事。係啊。咁我想請問之前有冇去食下飯啊？飲杯嘢先？冇啊，乜都冇啊，唔使。佢話唔使啊，我又話咁乜都唔使啊。齋做得啦，係啊。哇！各位駕駛緊嘅朋友們，為免你哋有咩危險啊，大家可以拍埋喺呢邊先。咁啊，而家落咗嚟先。咁你落到車，跟住又話你可唔可以咁唔翻屋企啊？咁講呢啲，淨係講呢啲，跟住去到啦，咁去到咯，咁就係咁噶啦。去咗咩地方？去咗九龍塘啲有車遮住嗰啲咯。有個車擋車？即係唔係有個車入去之後有個門可以開嘅，喺個門後邊，即係嗰個車後邊有房有車房，跟住咧直入間房咯。架車直入間房？唔係咁鬼嘛係嘛？係啊。motel 啊？香港有嘅咩？咁後係啊。motel都唔係入落間房度，巴閉啊！門口嘅啫。我真係唔知咁巴閉咁樣。有得搞喎！如果咁樣我係勁喎。如果咁樣呢單嘢，咪真係喎嗱！你一入到去，唔好意思啊，好先。唔好意思，因為你架車如果一揸落入去，就已經係入到你間房，跟住就已經落車，咁冇人見到你哋咧。咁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好高私隱度嘅酒店。係啊。嚇？係啊。講真假啊？點會啊？跟住咧，好啦，大家熟行情嘅朋友可以上嚟我哋窗話俾我哋聽。跟住前門就有人入嚟寫嘢咯，收錢咯。幾多錢咧？即係你又入咗間房㗎啦，冇人帶你已經可以。冇㗎。你叉咯，嗰個叉泊車。外印巴籍人士。係。嚇。係咯。有人即係你喺前門啦嚇。有人帶你入去房係嘛？間房有兩個門口嘅，一個走嘅，一個就俾錢嘅。係咁樣㗎？唔使經大堂嘅。嗰有印巴籍人士嚟收錢啦，幾多錢啊？嗰間房喂？嗰間房啊，我唔知喎。我冇睇啊，我梗冇睇啦。唔想見到人咧，唔好睇啲單頭耷耷咧。冇啊。咁跟住嗱，慢慢講，千祈唔好快呢樣嘢。真係仔細。都個即係講嘢語氣啊，都幾好嘅咁。即係你講緊個男方，你嗰個健身教練啊？你意思係咪好温柔啊？嗰啲語氣啊？類似啦，即係都係正常嘅。你可唔可以仔細啲？譬如講嗰啲咩令到你覺得哇，真係好温柔啊？沖涼未啊？沖涼未？你使唔使沖涼啊？我咁污糟嘅問使唔使嘅，真係要沖啊嘛。咁我話咁要啦，咁咯。跟住冇乜點講嘢咯。跟住咧？跟住之後佢有冇叫你幫佢？冇啊。按下摩啊，係咪意思？冇乜都冇啊，冇啊，淨係咁啊。之後但係做完咧就好似好似當我好似有啲好實，即係好戇居嘅女仔咁咯。點啊？我走㗎啦。佢笑你啊！佢冇端端做完，白痴，就低能你。跟住唔同我樣咯，好似唔同咗。即刻冇咁靚仔啦，唔係唔認咗啦，變咗吳萬達。嗱，我都達到靚仔，咁唔同 style 啊，咁係。即刻唔同樣，即係變咗即係好似我即係變啊！冇晒，又唔使講嘢，又唔使乜嘢都唔使咁樣。好冷漠啦，直情。係。哦。其實我覺得你 skip 咗一 part 好重要嘅。咁中間啲過程先係。係咯。中間過程温唔温柔咧？冇乜嘢嘅，係做完之後。你成個中間做緊嗰個過程啊，因為最大嗰 part 呢一個好反映。因為你頭先你講緊頭，譬如我當你喺嗰間酒店1個鐘頭啦，你頭尾你開頭好温柔啊，叫你沖唔沖涼啊，後尾走啊嗰啲講佔咗夾埋都係2個字嘅啫嘛。咁我10個字做咩？中間冇啊，中間可能3分鐘。係咯，過程原來。咁你都睇下。可唔可以話你真係你打上嚟，我哋真係想幫你。我哋唔係話即係話想聽你，成日想聽你想講，我唔想太過仔細聽，但係真係要知道個 case。要具體，唔使仔細。你明白我哋為人㗎嘛？係咪啊？咁具體，我都好尷尬。我唔識問我唔識講喎。嗱，我都話逐步嚟啦，逐步問啦。你先引拍啦，你引到佢。嗱，先嚟嘅有冇較暗嘅燈光？有。有冇個電視係開住定熄咗佢嘅？開着。睇咩台啊？
所有台都所有燈都熄晒嘅。就等你就開電視啊嘛，個電視睇緊咩節目啊？真係冇聲㗎。睇咩節目啊？可以有聲啊嘛？兄弟幫啊，佢邊有心機睇啫？知啊，當你兄弟，咁啊好多高潮，即係個節目裏邊有好多高潮啊！跟住睇緊呢個電視節目咁冇聲嘅，OK，anyway，係跟住佢就解開自己嘅上身衫嗰紐啦。係啊，沖完涼噶咯喎，其實跟住拎咗，佢有冇將自己佢有冇將自己嗰條嘅褲頭帶鬆開？有。你繼續啊！你繼續啊！咁咧冇啦，問完啦，我問晒我 part 啦。好嘅，到你哋啦。不過你問晒我 part 啦。咁佢開始有冇係主動錫你啊？有啊。你有冇回敬翻佢啊？冇喎。你直由得佢錫啫，你唔會錫翻佢嘅。係啊。即係可以話係死都唔錫佢，係咪？點解要咁做？點解係都唔錫佢？好似人哋試車比較法拉利，我試完都唔係自己嘅，幾靚都冇用啦，識飛都冇用啦。個林寶堅尼咁樣，好似喺我心目中咧，見到佢我已經咧腳又軟，個身又緊張，又即係所有嘢都亂。太堅啦呢架車，因為係啊，即係一出去就想知係試車㗎啦，我即係想知佢永遠唔會啊！你其實都識得踩油，呢個人都幾大膽。即係咧，就我想當時我就係即刻入波啊，踩油啊，想唔係啊，即刻我之前攞應唔應該試車，我諗咗成3秒啊，3秒試。但係呢架車真係好有，真係咧，真係如果一生人唔試一次咧，好流線嘅，即係我寧願死嘅啫。咁副計得唔得？架車大唔大馬力啊？掂啊，全部掂啊，林寶堅尼啊！你哇，真係哇！你鹹濕到你頭先講嗰啲，你嗰個語掂啊！不過我欣賞佢嘅老實嘅，真係林寶堅尼，但係咧可惜唔係自己，不過跟住佢對我完全都算啦，咁完全都好似試完車咁樣。係啦，T 牌都係咁噶啦。咁咪搭的士走啦，咁咧唔係你又跳翻又跳晒㗎？哇！做乜嘢啊？都未講完。急啊！咩講完㗎啦，試完車咯。唉，你唔好喊快先。嗱，跟住譬如你問啦，到你啦，唔係咁個過程，仲問先個過程定係完咗先？佢就軟晒錫唔到佢啊嘛。好啦，咁佢即係嗰個圍耐唔耐啊？個過程耐唔耐？唔耐，都做咗好多次咯。做咗好多次？係啊。你問咩過程啊？你問咩過程？傾偈嘅過程。咪係咯。冇傾過偈喎，我哋。哦，咁啊，咁好啦，唔使講嘢。咁成個性嘅過程耐唔耐？成個過程就我哋冇乜點講嘢，咁佢係咪好計到最盡咁樣？佢話係要用晒嗰啲時間㗎嘛？咁又唔係，咁你而家咁靚架車，咁你唔用我都用㗎啦。哇！用咗幾次咯。哇！幾次啫嘛？揸柴人哋架車喎，你揼到係咪？哇！佢嗰副計好勁啊！一撻已經去200幾，一踩已經去200幾啦，冇得，哇！真係冇得你，你使乜撩下佢先會？你使乜撩啊？撻翻佢先着啊！意思係唔使拖波啊，即着。見到呢架車已經，你已經知道係你 dream car。孖推寶啊！哇！掂到簡直，我真係咁，但係試完車跟住咪佢嗌我揼篤鼠走，咁我揼篤鼠走咯。嗰時個腦咧就空虛到寂寞咧，想死咯。其實你係想買車嘅，買一定買唔到啦。佢為己有，佢唔俾你啦。冇，我諗都冇諗過。唔係咁講真，你想拍幾日拖都會啦。你唔係真係就你唔係就想就咁試完車就算啊嘛。嗰個冇啊，佢心態係咪啊？我覺得佢唔會第二日咯。我感覺到佢仲即係好係即意思講到都唔聯絡㗎啦。係啦，類似啦。咁白啊，即係講到。係啊，好白㗎啦，即係白到不得了㗎啦。咁但係健身教練，你有權你再去揾佢嘅啫。你係要揾佢教咁點咧？我唔係想揾佢教嗰啲啦。你又唔係想呢啲？教邊啲啊？你想教咩？英文啊？指教？指教又係想再指教啊！再試多次車啊！咁如果成世咁就咁試，你都冇所謂嘅，一路唔拍拖。唔係啊，佢唔會嘅啦。呢架車林寶堅尼唔會成日俾人搞試啊。係咯。點解佢講到明啊？嗱，試一劑啊，冇得再試㗎啦。我覺得係咯。咩？你覺得？你有冇講過先得㗎？男人啲嘢好難講㗎嘛。佢要大把啦，不過嗱，問心啊，
真係講真，我亦都覺得以一個男女關係去計咧，就好視乎除咗佢啊，你講到佢副解咁犀利嗰樣咁樣，即係都要你令到佢好開心先得嘅。你覺得喺個過程裏邊，你有冇令到佢好開心啊？我冇關係啦，我已經瞓落去，我已經覺得自己都已經。唔係啊，咁真係噶嘛？你譬如你有享受，同埋即係你享受之餘啦，你覺得正啦。你淨係還。唔係咯，還翻一啲嘢俾佢噶嘛？你都要咩㗎？你都要俾翻一啲嘅，即係佢嘅感覺啊。譬如佢都想人，可能即係佢瞓低嘅時候，你可能你會可能錫佢啲錫啲敏感部位啊。跟住即係譬如話壓力咁咧，佢嗌我死得啦嗰陣時，哇43、6尺1係咪先？嗌我死狠啦！即係佢叫你做乜，你都會做啦。咁即係你係有做晒所有佢要求嘅嘢㗎，係咪？係啊，我死都肯㗎。哇！你真係好癲啊你！因為你講到死都肯，呢樣係變態嚟。你就係好真係好過分，你真係好想同佢發生一次好轟烈。因為第二啲我又唔想，我冇興趣嘅，佢咁直，佢就係咁，即係佢又唔想我欣賞佢咧，即係又冇氹我，又冇朱古力，又冇飯食。咁得啦，既然係咁，即係完咗呢件事之後，其實嗰啲嘢你都預咗㗎啦，係嘛？係啊，不過空虛啲咯。嗱，只要你係可以令到欣賞佢咯。明白嗱，如果你想再繼續嘅，因為你一個成年人，你聽我講埋先啦。即係當然我唔係撩你繼續落去啦，我都覺得一個人應該除咗呢啲咁樣嘅眼為之嘅發泄或者係開心之外，你估其實佢陰公啊，做完都係好空虛啊，好悶啊，跟住走啦，係咪先？你自己間房度戇居居咁樣，真係㗎。你會唔會舐住都想走啊？麻煩你操作留意你嘅言辭好唔好？係，即係咧，即係好似吸咗毒咁樣。即係你上癮啊嘛！驚啊！已經咧，我真係唔想再試啦！你驚再嚟咧，就會真係完全沉淪啦。係啊！係啊！哇！呢架車真係哇！得。即係點講啊？寫公主道咧，真係好。明白。我想問翻少少，大聲都搞唔掂啊！呢架嘢，哎呀，呢搞到我成頭汗啊！咁究竟你平時自己有冇一啲正常啲嘅愛情生活㗎？有冇車揸？正常啲車。係啊。嗰啲車咁我冇乜特別啦。講真。即係你有好多車嘅。做到嘅。唔係咁自己。可唔可以直接啲唔好車聲啊？你有冇男朋友㗎？冇啦，係咪？時有時冇咯，但係即係冇穩定㗎啦，冇穩定嘅男朋友。但係就唔欠咯。唔係你嘅意思係咪你會不時咁都同呢啲，同啲男仔係會咁樣，可能拍幾日拖，但係中間即係有啲性啊 one night stand 啊咁樣，跟住第二日當唔記得咗人啊，你係咪經常有呢啲嘢㗎？成日都 one night 㗎啦，玩開嘅。咁不如你小心啲啊，小心性病啊，即係我真係提你啊，愛滋病啊。唔會㗎，我有咩㗎？有免疫。係咯，你有咩解啊？一揼揼啊！係啊，抌都唔係100%啊！你自己小心啦。咁有體液噶嘛，口水都係傳染性病啦。你係咪自己袋住，即係可能隨身攜帶一啲嘅安全套？同身份證一樣啊，對佢嚟講。唔會㗎。緊要個身份證啊？唔會有嘅。咁你喺邊度揾嗰啲 condom 出嚟啊？問佢咯，問佢。咁如果佢冇，你咪即刻抗拒啊？咁啊，睇對象咯。如果係死啦！即係如果頭先你所講呢一個對象係咁吸引嘅喺外表方面，咁你乜都唔理㗎啦。死咗啦！咁嗰個咧，健身教練咧？咁我話死啊！唔係啊，佢有冇用啊？死啊冇啊！喂，但係嗰度別墅應該有㗎。唔知我都睇唔到佢邊，我都暈晒，真係快啲嚟啦！隻眼都跌晒出嚟啦，已經。你係死嘅真係。你咧嗱，呢一啲嗰一下好似好享受，好 enjoy，嘅諗翻又正啊，永暈啊，驚啊！跟住有機會你啊，即係染到一啲嘅性病啊，即係甚至乎艾滋病嘅話，你係知。試過染未咧？咁年？咁我唔係我下串嘅啫，我間唔中3幾，即係住呢啲咁嘅下串嘅，呢啲咁嘅林寶堅尼，我第一次見㗎。即係唔係領銜主演。我唔係部車上㗎。我梗係啦。你喺愛嘅貌方面㗎嘛，我相信唔係好差，係咪好多男人 approach 嚟嘅？啲鄰家小女孩啲咯，又唔靚又唔係唔靚，但係咧就好想即係好想要嗰啲樣啊！唔係啊，好單，即係有啲好十居啊，即係覺得好十居啊，有好昂雜嗰啲啊，即係係啊，就話咁樣，但係又幾好身材啊，又引到話呢啲麻佬嘅。幾多歲話你？27咯。27，即係仲係風韻猶存啊，已經去到。哇！27啫都風韻。好瘦好高㗎，即係成溜溜瘦瘦㗎你。成個啲即
出嚟一行出嚟就高手就好戰鬥嘅。係即係好即係好容易見到，好容易見到我。幾高啊你？即係唔係 model 嗰種，唔係 model 嗰種就係幾高啊？好似 Angelababy 嗰啲咯，即係行出嚟嘅。你一講呢啲嘅喂，我接受唔到咯。唔係啊，個樣唔係啊。咁個樣似咩啊？身形 Angelababy 都不得了啦，係咪啊？個樣似咩？腳夠長。咁如果樣好 ，Angelababy 幾多？5'7"啊？都5'6'7"嘅，係咪啊？你有冇啊？唔係喎，我冇 Angelababy 個樣喎，我有身材喎。咁你有邊個個樣啊？邊個樣啊？而家你搞到我哋啊，同埋啲聽眾都好想知道究竟你咩樣啊？黎瑞文唔係個咩啊？四人奶年青啲個樣。鄧瑞文。鄧瑞文嘅年青版，都已經靚女啦，好飲得杯落啦，大佬。直頭掂啦，你仲要話你自己係瘦版嘅身形，即係上圍咧，有5尺幾咁樣。瘦版嘅身材上圍係咪都即係好逼爆下嘅，即係好勁啊？冇㗎，冇嘅，冇平冇㗎，冇乜都冇，好平平無奇嗰啲啊。係啊，乜都冇㗎。即係喺呢樣就爭啲啫，腳長長咁樣嘅。係啊。哇！咁係咪你成日你出嚟咁你點樣去咁多機會即係識到咁多嗰啲男仔咧？一行出嚟，哇！已經知啦，話呢啲戰鬥格啦，又冇波，又高身材，又唔該你留意喺言辭啊，真係唔該晒。講自己講到真係啊！一睇出嚟，真係行出嚟已經知道戰鬥格好勁喎。好啦，其實傾到呢度都差唔多啦，我哋覺得係嘛？因為好明白好多嘢，即係都知㗎啦。大家先小心女人啦。咁啊都係嗰句嗱，我哋第一樣嘢就勸住你，正如頭先我哋都話齋啦，要小心自己啦，安全啦。第二就係你都唔好想小心自己，你都唔好周圍去再即係你。同樣唔小心自己之餘咧，你都係好冇功德去散播嘅，有權害緊人。係啊，同埋就如果可以嘅，咪試下即係一啲比較專一啲嘅拍拖生活，可能會俾到開心你嘅。好冇啊，好嘛？唔玩到得幾多歲嘅啫，咁樣落去。我而家受害者喎。咁又唔算受害者，你開心咗。喂，你而家俾到個信息，我哋呢個電話傾完就係唔好以為淨係男人玩女人啊，亦都提翻醒好多嘅男人，女人都會玩翻你嘅。戰鬥格啊，係啊，佢都講。我希望矯正一下你，你真係絕對唔係受害者。你絕對唔係，人哋係同你講咗，你又肯去，你又鬼咁開心。正所謂你哋呢一場係叫5-5波，唔係咯？大家都係咪先？大家都係你冇受傷害，我冇受傷害，即係一場波，真係嘅，即係唔。但係佢由頭呢3個鐘頭都冇講過我中意過你，我喜歡過你。咁佢就係唔想呃你咯。佢如果佢講完啊，好愛你啊，做之前啊各樣，跟住咪又係走咗去。咁呢個係咩人啊？你咪又鬧鬼佢。咁但係都飲杯咖啡先做啦。咖啡都唔飲。飲埋點啫？飲埋你又開心好多咩？夠啦，大佬。即係聽到你咁講，你啲生活咧其實都好荒淫下㗎。即係你自己，即係好了解下自己身體啊。武則天，即係又離晒譜啊！呢啲我直頭嘅感覺咧，你有冇睇過《戰狼300》啊？戰定戰啊！講呢啲嘢嘅咩？戰狼300嗱，我覺得你佢係嗰啲啊 gladiator 啲人嚟。你咁就係入面嗰啲咩斯巴達人嗰啲，斯巴達都中意殺人啊、獵食物啊咁樣嗰啲。死啊你咁樣，唔好咁大戰鬥力啦，好唔好啊？減下啦。唔係我3年都唔一次啊！我唔係見到啲人寶堅尼，我唔會上。唔好講呢啲嘢啦。好啦，我哋今日傾到咁上下，多謝電話，多謝喂，拜拜。真係驗下身嘅要。對於剛才呢一位小姐嘅言論啊，真確性我哋唔知，咁啊，大家覺得自己品評咯。但係如果真係一個女仔咁樣就好誇啦，梗係誇張啦。我又覺得水分幾高嘅，自己覺得。我都覺得係誇少少。鄧瑞文嗰個定咩先？鄧瑞文嗰個吳彥祖啊，我都覺得吹咗少少。水分高嗰啲。吳彥祖嗰啲。
啱啱聽過有華哥劉德華地球的心聲，轉頭翻嚟再聽電話1834997。資訊音樂成就力量，新城資訊台。新香蕉俱樂部 Ben Bob Ricky。好，嚟繼續聽電話1834997，香港朋友打翻嚟啊，或者內地朋友打4001200997。好，阿怡，喂，你好嘛？喂，你哋三位好。你好啊，阿怡。你好啊。你好啊。21歲係咪阿怡？係。做美容嘅。係。邊 part 啊？做邊個崗位？body。唔係邊個位置喎？邊個崗位喎？係咯，body 啊。我淨係你淨係做 body 嘅，即係個面嗰啲唔掂噶啦。唔掂。齋做身，齋波。係啦。即係幫人脫毛嗰啲啊？唔係幫人按摩。SPA 嗰類。係啦。body 啊，通淋巴嗰啲啊嘛。body 好嘢喂，通淋巴，我最近我真係遇到個師傅好嘢，我成日上門做啊。尋晚啫嘛係咪？尋晚又抵玩又成。抵玩啊！後生，養得，養又唔錯，講真。手勢 OK，手勢 very good，係非常好。冇詐型，冇你仲叫做乜？你話邊度？我好有招呼，仲最緊要老婆冇詐型，老婆好詐，老婆好詐，老婆一讚好，老婆都讚成，朝都讚好，因為先練完我老婆讚好之後先到我練嘅。哦，即係上門嗰啲。係啦，即係通下淋巴，哇！今日成個人精神晒，咩名啊？唔係咩名咁，講乜得㗎？個名私人嗰啲，私人嚟嘅，私人上嚟嘅，即係 friend 嚟㗎，即係都係朋友嘅朋友啦咁樣，跟住之後上嚟練。即係唔係阿媽八嗰啲嚟？唔係孖 Q 唔係嗰啲，唔係嗰啲嚟嘅，但係就正常名嚟嘅。個名即係個名正常，個人又正常，做啲嘢正常。因為我太因為老婆，佢手臂嗰度咧，因為嗰度啲成日紮住佢瞓覺，咁所以呢個手臂俾地條筋咧好脹啊。係。跟住之後話攣鬆佢，哇鬆晒之後，咦其實我都好多筋都好脹㗎喎。有冇攣鬆條筋？之後俾佢攣啊攣，哇鬆晒，個氣門都鬆埋。練得好正，你呢個氣門，我諗又唔會再嚟㗎啦。我之前雙氣，之前雙氣門係好長氣，而家即係練翻短翻氣。小長氣冇咗啦，冇事啦，小長氣啦，而家冇事啦，我針對到你小長氣添喎。冇事啊，小長氣，終於都好翻啦，小長氣嗰度。我諗就係你冇拉屎啦，就唔係真係好正常啊。佢聽完之後佢唔理。我介紹啲熟下俾你位阿反啊，有興趣嘅介紹你識。但係你阿嫂嚟嘅話就係而家你癲啊！你掂過嫂你聲就冇尊重兄弟嗰啲嘅。人哋點會？人哋我冇，因為講翻嚟先，你都係做唔好意思，做 body 嘅 body 好啊 body 辛苦啦，但係 body 係啊。你咧就之前有個男朋友拍幾耐拖啊？翻溫拍到而家咯。翻溫拍到而家？之前嘅男朋友分咗手幾耐啊？最近咯。最近冇幾耐嘅啫。幾時分手嘅？聖誕節。咁好啦，呢個男朋友咧就唔係話將會分啊？係啊。哦，咁快，同你分咗手幾個月嘅啫喎。係啊。咁神奇嘅，仲要佢嗰個結婚嘅新娘子你識㗎？係啊。係邊個啊？表姐。表姐啊？係啊。咁你一定去飲咯。我諗緊去唔去我咯。同你嘅表姐結婚？唔係喎。有冇咁戲劇化？點解會咁啊？你講件事嚟聽。要長片咁喎。好誇張喎！你形容下先嗱，舊年聖誕節啊分手啦，之後發生咩事啊？到底？咁之前咧，佢同我講話唔好意思，我識咗第二個女仔啊。咁跟住我以為佢玩啦，跟住咧第二日咧喺我街嗰度撞到佢咯。咁我哋成班 friend 啦，跟住佢話呢個係我新識嘅女朋友咯。跟住話你知唔知嗰個邊個嚟嘅喎？唔知，跟住話表姐，我話我嗰個係表姐嚟嘅喎，咁樣咯。佢唔好意即係唔關你事嘅，唔係因為你先認識你表姐，佢喺出邊某一個地方識咗個女仔，原來誤打誤撞變咗嗰個原來係你表姐嚟嘅。咁巧。係啦，跟住咧，原來我發覺原來我表姐係有咗喊咯。有 BB。係啦，跟住先結婚咯。哇，咁即係可能係其實同咗你一齊嗰陣時，已經係同你表姐開始咗噶咯喎。係啊。不過佢又嗰陣時佢又唔係有心，即係話即係想，因為知道你又唔係你介紹啦，係咁巧出邊識啊嘛，唔係話有心，即係想一腳踏你屋企，係一腳踏兩船，仲要搞借你屋企咁樣，唔係。仲要專登隱瞞就唔係嘅。係啊，咁我諗緊
一腳踏兩船就係㗎啦。佢都有，佢好似有承認㗎。佢話我識咗第二個。真係有幾慘喎，搭聲叫斷識嘅。咁啊，表姐有隔離隻艇啊。阿表姐有冇同你講過啲咩説話咁樣啊？冇啊，佢都好惡言咯。 O 晒嘴啦，大佬佢都。係啊。俾唔俾你入門啊？我唔。你俾唔俾佢入門？但佢男朋友冇要求過，即係話3個人一腳踏兩船冇啊？冇啊，咁佢諗佢俾咗張碟我嚇，你俾張碟我都唔會去嘅喎，咁樣咯。我諗住親戚上頭啫。係啦。如果唔係親戚，我諗佢未必會俾張貼你嘅。唔會咯。係。唉，咁啊大件事啦。嚟緊呢個禮拜6添啊。係啊。我諗唔好去啦，諗個辦法推一推啦。你去到你啲情緒應該好難控制。係，同埋我驚呢，到時唔係我尷尬，係佢哋兩個身就唔尷尬啦。因為支持啊，驚你上去即係飲大兩杯。唔係講啲嘢啊！你攞呢個杯出嚟敲啊！喂，我有嘢講。唔係因為驚呢啲真係應該以為我新娘子咁樣攻擊我嚇。你講慢少少，少少聽唔到你講嘢。啲親戚以為你係新娘子，走嚟恭喜你。係啦，咁我唔係我尷尬，係佢哋兩個尷尬。你拍咗幾耐拖同佢？拍咗5年。5年啊！咁有好多親戚都見過下佢噶啦喎，應該。有啲親戚見過咯。熟，因為你而熟佢多啲咯，即係認定你呢一 pair 係多，肯定多好多啦，我相信。肯定啦。如果認得啲嘅話，但係唔會記得實噶嘛，就會問點解呢個男仔冇同佢邊個拍咁可以一齊，即係定係同佢我記錯咗咩？實有人係會就會另外又有個唔係啊，哎呀，呢度有啊，追完阿爺追呢個。幾個圍埋多唔多親戚㗎你？我媽咪加埋我嗰邊10代5代同堂咯。哇！咁好多嘢講啦，好多嘢聽啦佢哋。咁但係你如果你真係去，你都唔好着咁靚咯。即係如果你着咁靚，即係會唔會着到乞衣咁樣咯？有咁差，着咁差。我媽話：你不如唔好去啦，你翻工啦咁樣咯。真係啦。但係唔去嗰刻又係好唔開心。你明知佢哋而家喺度慶祝緊啊，親戚啊，咁都好過變相冇心地搞串 party 啊。咁啊。係啊。喂，第二單嘢親戚知唔知嘅咧？暫時。好多親戚都知咯。即係啲親戚都知道啊，同你散咗之後咧，呢個男仔係同咗另外你個表姐一齊噶啦，都知噶啦。係啊。吹鬼脹。吹鬼脹。不過我覺得，喂，你諗下啦，如果調翻轉原來根本冇講過，咁個表姐結婚實派碟噶啦。係。不過佢去到先見到係嘅，即係領晒嘢喎。爆啊！嗰下先爆喎。咁其實而家應該係叫做即係不幸中之大幸。係啊，嚴格嚟講。已經係即係穿咗，原來係即係自己嘅咁樣。但係最慘咧，佢阿媽咧以為我係狐狸精，跟住一巴就升咗過我度咯。佢阿媽即係你姨媽。舅母。舅母，我以為你係狐狸精打你啊！係啊。嚇？點會啫？咁佢之前舅母唔知咩啊？唔知你哋5年嘅。我因為舅母未見過嘅。哦。即係我阿公啊嗰啲見過。阿姨啊，媽咪嗰邊嗰啲人見過，呢個係舅母即係舅母。未見過。舅母都係媽咪嗰邊啊，不過冇見過男朋友。未見過。唔會喐手，你舅母咁野蠻嘅。係啊，跟住我話嚇，你做乜咁我話你係狐狸精嘛？嗰個咩啊？冚咗啦已經。冚咗個啦已經。咁你屋企人咪應該嬲到癲，無端端自己個女俾人全家都唔去咯。唔係咯，喂，講翻件事，抗議咯。我講翻件事出嚟，我離晒譜啊！大佬，你點樣冚我女啊？你疏疏地啊！喂，成單嘢係咪啊？我先受害者喎。唔係就係咯，我女先受害喎，做咩啊？解釋啊！係啊，跟住個男仔話，其實我之前同阿爺一齊噶啦，我最近先識你個女嗰個。跟住佢媽話嚇，你唔早講，我冚咗人哋你先講。你黐線，你唔問咗我先冚。跟住話。好嘅舅母。跟住話嚇，你唔問人哋嘅。好過分喎！呢單嘢阿爸阿媽冇出聲嘅咩？有啊，佢話嚇，你做乜冚我個女啊？咪係咯。跟住咧，我係你老豆嘅話咧，我真係成家唔去啦。嗰日自己出去打邊爐啊！講緊，我話你做咩？係，跟住我媽話我哋一定唔會去入屋咯，就算係人唔到禮都唔會到咯。人禮都唔嚟，咁啲人到又禮唔到啦。應啲嘢咁樣，或者嚟，我真係放假嘢啊，諸如此類啊，咪咯。又或者最低限度拎晒啲盒去夾啲嘢走食啊，嗰啲咁樣咧。最慘係咧，我有啲 friend 咧以為我結婚咧，全部送晒啲禮物俾我咯。如果唔係有嘢收喎。你結婚啊嘛，因為你結婚啊嘛，嚇唔係我結婚喎，我唔係同佢結婚喎，佢同另外一個女仔結婚喎㗎，原來唔係你，我以為你添。
咁佢話咁算啦，當送俾你做生日禮物啦，咁樣咯，個個都。咁呢件事就真係好難搞，我係你就唔去噶啦。既然爹哋媽咪都贊成話，人又唔到，你又唔到，咁啊算數啦。嗰一日大家出去打去邊度，即係食個自助餐，開心心，玩啲開心啲嘢啊！真㗎，去海洋公園啊、迪士尼啊啲咁樣。係啊，玩到真係個心都坐埋喎。講真嘅，真係喎。係啊，咁跟住打翻大陸玩啦。係啊，跟住我公話你唔好咁樣啦，話晒嗰個都係你表姐啊，咁啊同我公講，公你梗係幫住你嘅親戚。唔係啊，費事搞呢個 party 都啱嘅，唔好啦，你唔好去啦。唔好意思，我哋夠鐘，我哋有機會再傾偈，好冇？ OK，多謝。